加啦。係你啊？點啊，大忙人，忙完未啊？啱搞掂晒。嚟得幾及時，我哋走啦。去邊啊？邊度都好啦，游水又好，打波都好 ，disco 都冇問題啦。最緊要咧就係離開啲咁悶嘅地方。啊！你唔好話俾我知你有約啊！我頭先同秘書出過啊，話你今日冇約會噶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約咗人啊。今次又係邊個啊？你已經連續第二日俾我食檸檬噶啦，人哋一心一意約你出嚟散下心，而你次次咧都令我失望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唔想令你掃興噶。不過我真係有緊要事去做啊。嗰個到底係邊個嚟噶？係咪比我更加重要啊？彤彤啊，我想你知道一件事啊，我自己咧都有自己嘅生活，有自己嘅朋友嘅，係咪？好 fine， 要我再低聲下氣去求你咧，都冇乜意思。你中意點就點。彤彤啊，女人真係麻煩。你真係唔會放棄每一秒嘅練習機會喎。又係你教噶嘛，熟能生巧，多啲練就快啲識噶嘛。啱啊，你而家應該好熟啦，係咪？熟有咩用啊？我話俾你知，我今日幾大膽啊！差啲俾人炒魷魚啦！老細咧佢話跳房話幫佢將啲豬油全部做啦，咁中一個唔同嘅，但食咗一粒嘅啊，我仲要仲輕咗啦。好錯咗，炒緊啊！下次咧遇到咁嘅情況，你唔使驚㗎，我教你啊。首先咧，你兩粒雞，之後熄機，等一陣間再開翻機。咁簡單嚟㗎？就是這麼簡單而已。你以為好嚴重添？電腦咧專門蝦啲初哥㗎，然後識咗之後咧就唔係㗎。係啊，有一樣嘢咧，我想問你好耐㗎啦。我成日咁叫咗你出嚟，真係唔阻你啊嘛？唔阻，話你放工之後咧，我冇訂去嘅，我又中意玩電腦㗎，你一舉兩得。有時諗翻轉頭咧，我覺得自己好似好唐突咁嘅。我識咗你唔係好耐啫嘛，而且你見親我咧，我都係俾麻煩嘅啫。但我有咩事咧，就諗起搵你嘅喎，當咗你似女朋友咁，你唔會介意啊嘛？傻啦，可以幫到朋友嘅，我梗係唔介意啦。喺我環境最惡劣嘅時候，可以遇到你個朋友咧，算係我好彩咯。你環境唔係真係差得咁緊要。